請 Kelly 幫我哋再問一問啦。好啦，而家 OK 係嘛？呢個男士啦，呢個男士。 OK，係啊係啊係啊。係你啊，係啊，好似好不能相信咁樣啊！係你啊，係你啊，介紹下自己先。我叫阿 Tim。係呢套多謝呢套戲都冇諗過可以而家再睇翻，因為有個好大嘅回憶就係嗰時係我同我媽咪一齊嚟睇，嗰時就係佢係我細佬。聽得明，聽得明。你講嘅導演人走咗，係嗰個氣味已經唔會再有，即係呢套戲令我諗翻起嗰個回憶，我媽咪嗰個味道。所以呢個係多謝你氣味永遠唔失憶㗎嘛。氣味唔會失憶，但係呢個感受頭先忍唔住即係諗翻啲回憶多咗少少。係啊，多謝你。希望繼續唱嗰啲歌，好耐冇見你。多謝。多謝多謝。咁今日你可以將嗰個